首先，我哋將低筋麵粉、糖、吉士粉同埋蛋呢混合咗一齊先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加埋個奶落去啦。我哋要將呢啲混合液過篩，咁第一次過篩呢就會比較難一啲，要花多少少時間嘅。咁第二次過篩嘅時候呢，咁就會快一啲啦，因為呢啲液體比較細滑咗啲啦。咁過晒篩2次之後呢，咁我哋就加入牛油啦，咁用細火將佢煮勻。咁煮嘅途中呢，我哋要不停咁攪去攪去，咁直至煮到佢呢變成固體呢，咁就得㗎啦。攤凍之後包好，放喺冰格嗰度雪1至2個鐘，咁就可以攞出嚟用㗎啦。